又唔幫手。喂，乜水啊你？呢個位我㗎，如果你再唔走嘅話咧，我咁 PD 封你 account 啦，走啦！永恆紀元2咧本身係一隻好熱血嘅 MMORPG，畫面又靚又好玩，但係竟然有人將呢隻 game 玩到成個黑社會談判咁。咁前嗰排啦，我玩呢個遊戲嘅時候啦，就碌到有個軍團咧，就叫做汪汪隊軍團。咁佢係一個組織嚟嘅，而呢個組織咧負責周圍搞事，而最重要咧。哇！佢哋真係好癲，意圖詆毀官方。根據我嘅理解啦，咁其實呢個汪汪隊軍團咧就唔係一啲乜嘢正常嘅玩家團隊嚟嘅。咁佢之前咧做過啲惡意刪除玩家裝備嘅事件啦，其實全部都係唔關官方事嘅，而係汪汪隊入面嘅惡意玩家啦，內部策劃咗同運營人員相互勾結，咁樣就列咗啲虛假嘅事實出嚟，然後迫害正常嘅玩家。而最嬲嘅係咧，軍團入面咧有個自稱叫做爆爆汪，同呢個嘅韓國 PD 金某某咧係朋友關係。因為咧嗰陣時咧就 send 咗好多 cap 出嚟啦，之後咧佢哋就透過呢樣嘢咧去威脅遊戲入面嘅玩家，而佢哋最癲就會同啲玩家講，如果你哋搶呢個深淵排名嘅話咧，我就 ban 你 account。由威脅到去到而家呢一刻啦，其實佢哋已經對咗一啲好唔順眼嘅玩家啦，3次大規模冇理由嘅惡意封鎖嘅，好明顯咧佢係濫用緊呢個官方嘅權限啦，針對一啲正常嘅玩家啦。而我覺得最癲嘅係咧內部嘅相關人員無視營運準則啦，無視玩家合法嘅權益啦，以操控呢個封禁權限啦，篡改玩家數據啦，嚴重違背呢個公平嘅原則，令到啲玩家咧對呢個遊戲嘅信任咧，下降咗唔少，更加將呢間公司嘅口碑拉到谷底。咁點解咁癲呢個組織要唔開呢個遊戲同埋造謠官方呢？原來咧係為咗煽動對立，咁然後咧就可以掩飾到自己呃錢嘅事實。已經有好多玩家啦係俾人呃咗同埋誤導咗，咁所以呢一方面大家記得要小心啲啦，千祈唔好俾佢哋呃到啦。所以都話啦，點估到打機可以有咁多嘢發生？呢個網絡世界乜嘢都有啊！